好，導師好啊，歡迎聽呢一個面授嘅一個導師培訓啦。咁都同大家講講先。咁你哋嚟緊會入學校去教班嘅，入學校教班就要留意翻你哋係持有效嘅性罪行定罪審查啦。咁同埋你哋係有呢一個安心出行係可以順利咁去入到學校嘅。咁亦都留意自己嗰個打針個情況啦，同埋可能譬如之前你哋有中過 Covid 嘅，咁嗰個康復二維碼去到幾多號？咁如果係有延長嘅話，麻煩要 update 翻我哋同事嘅，係啦，咁跟翻政府個要求就 OK 㗎啦。咁都而家就會分享畫面同你哋講一講有啲咩要留意嘅地方嘅。咁頭先性罪行呢度立眼講咗啦，咁提一提你哋呢個性罪行咧，而家係有效18個月嘅，咁基本上到期前嘅3個月你可以自己續期㗎啦，因為而家咧 book 性罪行係要勁耐嘅，咁所以麻煩你哋真係必須要喺2個月之前就要 book 㗎啦，因為一 book 就要 book 到1個月後嘅。咁跟住咧就講翻個請假情況啦，咁就係如果你哋有事假嘅話，就要7個工作天通知嘅，病假就要朝頭早10點之前通知俾我哋啦。咁同埋一律都喺個 WhatsApp 群組度去請假嘅。咁我哋會覆翻你 note 咁樣，代表我哋知道你請假咁樣噶啦。咁留意啦，咁因為你哋入學校教班啦，都需要留意翻個衣着服飾打扮嘅。咁基本上如果你個頭髮唔係太淺色嘅話係 OK 嘅。咁如果真係五顏六色，譬如可能白色啊、綠色啊、藍色啊，而家好興嗰啲灰霧色，咁就唔係太好啦。咁同埋咧雖得而家夏天就快過去啦，咁大家留一留意咧，就唔好着得太過暴露嘅衣着啦，條裙唔好短過膝頭哥啊，咁盡量就唔好着背心啊、吊帶啊，冬天嘅時候盡量就唔好着漁網絲襪呢一啲類型嘅服裝嘅，咁都提一提翻啦，唔可以戴帽，咁同埋男仔就盡量避免戴耳環嘅，咁穿窿嗰啲牛仔褲啊，或者係露趾嘅涼鞋都唔好着，總之入學校教嘅時候，四四正正就做翻個榜樣俾學生睇咁樣啦，咁好，咁如果男仔嘅話咧，咁留意翻如果就算你着短褲都好啦，就要係膝頭哥咯，就唔好太短咯，真係係啦。咁同埋女孩子如果有整指甲嘅話咧，咁都留意翻啦，唔好整得太過夾嘅顏色，同埋太過 bling bling 就 OK 噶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哋去到學校咧，咁大部分情況下都會有組長嘅，咁組長就係你哋嘅接頭人啦，去到學校揾佢。咁我哋嘅同事會同你講翻話啊，你喺邊度去等待組長啦，或者可能你哋去 gather 咁樣嘅，咁去到你哋要早3個字咧，就要去到學校噶啦。咁第一堂可能要再早少少，因為老師會同你哋開會嘅。咁去到揾組長啦，咁你哋要攞翻啲簽到紙啦。咁簽到紙咧就會係呢個係學生點名紙嚟嘅。咁另外會有張簽到紙去俾你哋嘅。咁同埋咧要攞翻你哋嘅文具，例如你哋嘅學生手冊啊。文具袋啊，咁或者係導師牌咧，都請你哋攞一攞翻咁樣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就要帶學生上課室啦，咁幫學生點名，咁轉頭會再講點名個要點樣去處理嘅。咁我哋嘅功課輔導班主要就係幫學生處理佢哋功課上嘅問題啦，咁教佢哋做功課啦，同埋要幫佢哋對功課嘅。咁另外咧，做完功課之後咧，面授嘅導師咧係要填寫功課輔導班手冊，咁落堂嘅時候帶佢哋走啦，咁同埋會交還翻啲物資俾翻我哋嘅同事咁樣嘅。咁呢度咧講一講啦，上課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會喺譬如逢星期5咧會 send 呢個上課通知俾你，咁俾你做翻個reference 啦。咁譬如呢一間人會寫住話啊，獅子會學得新學校，咁係去學校上堂嘅。咁會一次過出咗成個禮拜個 schedule 噶啦，你會見到10月3號功課輔導班 A 組係李 Sir 嘅，咁啊星期2冇堂啦紅假，咁跟住星期3都係李 Sir 嘅。咁跟住會講咧，譬如話去到學校咧，要幾點鐘之前去到學校啊？咁 General 會講翻話啊，你哋要做咩功課先啊？咁同埋都會講翻個機構名俾你聽，防止你哋咧去到嘅時候咧，可能唔係好太清楚應該要點樣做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跟住你哋知道咗嗰個上課安排啦。咁去到學校之後咧，咁攞晒所有嘅物資，咁你哋就要去準備去入課室噶啦。咁記得係，咁我而家咧就會停一停俾啲嘢嚟睇先嘅。我熄咗個 virtual background 先啦嚇。好，你哋咧會有呢本功課輔導班手冊，每一個學生有一本嘅。咁過咗第一堂之後，咁當然本手冊就去咗小朋友度啦。咁另外咧會有個導師牌嘅，我哋有2隻導師牌。咁有一隻咧，如果你係 regular 導師嘅話，麻煩你提供相片一張，咁要寫翻個名啦，咁同埋學校名同埋自己個全名上去嘅。咁如果你係代課老師，就用呢一隻嘅導師牌。咁另外咧會有文具袋俾你哋嘅，文具袋入邊咧會有咧起碼會有擦紙膠啦。
跟住鉛筆啦、間尺啦，同埋一部計數機嘅。咁留意有啲文具其實 suppose 係借俾小朋友，除咗計數機，計數機係俾你哋複核啲數學數嘅時候用嘅，咁可以計到分數同小數嘅。咁但係其他嘅文具咧，如果你需要用到原子筆嘅話，請你哋導師去帶翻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我繼續 share 翻嗰個畫面先啦嚇。咁亦都留意啦，咁你哋咧係要帶學生上落樓梯嘅，咁都提一提啦。咁學校會同你哋講，譬如話我哋要喺前梯度上課室嘅，咁你就跟翻學校規則喺前梯度上，就唔好去第二個地方度上課室啦，因為佢哋學校有自己嘅校規嘅。咁你哋喺排隊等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即係你哋譬如可能喺操場集合嘅，咁其實你哋已經係可以喺操場嘅時候幫小朋友點名噶啦，唔需要上到課室先點名，因為你唔知道齊唔齊人，其實基本上你帶唔到佢上課室，所以集合個位置你就開始點名噶啦。排隊期間要小朋友要安靜啦，咁唔可以太嘈吵噶嘛，因為特別好老實講咧，我哋經過咗呢廿年3年嘅疫情，一啲小朋友其實都唔係太清楚學校嘅規則係點樣，同埋即係唔係太過穩定啦，特別係1年級嘅小朋友，其實佢哋上年係冇上過堂咁滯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俾翻個學校嘅規則俾佢哋知道，哦，原來喺學校度咧排隊係要靜嘅，唔可以立亂跑嚟跑去嘅，係啦，呢啲嘅規則你要講翻俾小朋友聽嘅。咁同埋最嬲尾個堂咧，你哋唔教嘅時候，麻煩你哋要還翻個導師牌，係啦。咁因為始終係有機構名啦，同埋有你自己個名啦，咁還翻俾我哋係以示安全嘅。咁去到基本上，你哋嗰張點名紙講一講啦。咁你哋要簽到啦，簽到就攞嚟出糧用途嘅。咁嗰張叫導師簽到紙，另外有張叫學生點名紙嘅。咁你望一望翻啦，我會寫住咧 P1 至 P2咧係用 tick 去表示嘅，P3至 P6要簽名實名認證。咁譬如啦，10月3號咁啊，周欣彤嚟咗喎，咁佢需要簽翻個名嘅。咁咧佢 keep 住每一次都要用翻一個正常嘅名就 OK 噶啦。譬如佢3個字唔使寫晒3個字，可以寫個欣字，係啦，每一次都用個欣字，就唔好有一日用個欣，有一日用個彤字，咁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會冇辦法認到係咪佢本人嚟嘅。咁好啦，俾個 sample 你睇啦。呢一張點名紙係張好靚嘅點名紙啦，咁就因為佢係細仔啊嘛，咁所以佢全部都剔就 OK 啦。咁全部都係家長接送，我哋會寫明個放學安排嘅。呢一張就係張唔好嘅點名紙啦。哇！你望完之後，你都發覺有紅巴、有黑巴、有圓圈、圓圈、圓圈、三角形、圓圈中間有個十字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係啦，咁呢點名紙就唔 OK 嘅，因為太花啦。咁另外啦，譬如呢張係簽到紙嚟嘅，佢哋係高年級噶嘛。咁譬如你見到呢個女同學啦，叫陳秀琳啦，可以簽下自己個名咧，改名叫自己做靚仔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有一個叫李仲恩咧，唔抵得啦，改名叫超級無敵勁靚女啦。咁呢啲就係唔啱嘅點名紙規格嚟嘅，你哋唔應該接受咁樣嘅簽到，係啦，要叫佢哋好正常翻，譬如簽翻文詠儀咁樣，永遠都係嗰個簽名就 OK 噶啦。冇嚟嘅同學帶翻個交叉，唔好留空個窿，係啦，呢張係唔合格嘅點名紙嚟嘅。咁網課呢度就唔講啦。好，咁去到實體嘅簽到紙啦，麻煩你簽到嘅時候咧就寫翻正楷。譬如你見到呢一個導師，好老實講，佢去到後期我係唔知邊個嚟嘅，係我唔知邊個翻工，因為佢打風咁啲字。咁同埋咧，你哋如果影嗰張簽到紙出嚟嘅話，麻煩咧都影到四四正正啦，就唔好太過手震啦。太過手震其實我睇唔到係邊個翻工嘅。咁同埋呢一張咧血紅色嘅點名紙咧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嘅。咁我哋如果遇到呢啲簽到紙嘅話，其實會打翻轉頭，係啦，咁會影響你出糧嘅。咁所以大家麻煩簽到嘅時候咧，必須要端正嗰啲字體。咁跟住啦，咁頭先有講到話要排隊嘅，咁譬如可能你由地下帶啲學生上4樓啦，記得無論係上堂定落堂咧，導師都要喺條隊嘅最前邊，唔可以喺最後唔得，係啦，因為如果小朋友衝咗去前邊嘅話，其實你捉唔住佢，係小朋友永遠都會快過你嘅，咁所以一定要係企喺個隊嘅前邊啦。咁你 keep 住帶上課室或者落樓梯嘅時候咧，都要 keep 住擰轉後邊望一望小朋友係咪跟住你，你啲鴨仔係咪跟住你？我唔介意你每行一層停一停望一望你後邊嗰10個同學仔係咪你跟住你哋後邊嘅？咁排隊好整齊咧，先入翻去個課室入邊度上堂。咁如果你排下隊，發現你唔見咗個人嘅話咧，咁就即係走失學生啦。咁就真係要即刻通知組長，睇下發生咩事。個學生係咪中間仆親跌低咗，定係點樣咧？定係中間俾個老師稱走咗去罰留堂咧？呢啲係你需要留意嘅問題。因為只要個10個小朋友交咗俾你嘅話，其實佢哋嘅安全咧都真係歸你去管嘅。咁所以麻煩大家留意翻你嘅小朋友係咪跟住你哋啦。
咁入咗去課室之後咧，咁基於疫情問題啦，咁麻煩你哋隔行隔位坐。咁如果你係同班嘅同學仔咧，可以擺佢哋喺附近坐，方便你教功課嘅時候一齊教嘅。咁同埋最好畫翻個 sitting plan 啦。咁譬如話有人投訴我今日上完功課輔導班咧，我張台咧俾人畫花咗啊。咁如果你有 sitting plan 嘅話，你就好清楚知道究竟邊一個人畫花嗰個同學嗰張台㗎啦。因為其實功課輔導班啲班咧，個課室唔係喺翻原本個課室度上堂，佢哋係借人哋課室㗎咋，咁所以大家都係愛錫翻公物啦，唔好俾人畫花嗰個台面啦。咁如果你係教少咗嘅話咧，我唔介意你圍圈坐嘅，冇所謂，睇翻個情況。如果係教功課輔導班，請你哋坐定定。咁入咗去課室之後，第一堂咧，麻煩你哋自我介紹翻自己啦，咁就唔好立亂去幫自己改啲 nickname 啦，因為雖則咁樣會拉近你同學生之間嘅距離，咁但係亦都會顯到冇規冇矩嘅。咁正正常常，譬如你姓陳，你咁叫翻你做 Miss Chan 或者係陳 Sir 就 OK 㗎啦，就唔好叫佢哋嗌你做薯仔哥哥啊、薯仔姐姐啊，咁就唔好啦。咁同埋上堂之前可以詢問小朋友需唔需要去洗手間嘅，如果佢哋要去嘅話，可以俾佢哋一男一女去，係啦，咁就唔好十個一齊去廁所，咁就大件事啦。佢哋喺廁所邊玩水啊，噼里哈啦，你乜都唔知㗎啦。咁同埋咧要訂立翻個課堂規則啦，譬如佢哋一定要舉咗手，跟住你邀請佢去發問啦，先可以俾佢哋發問嘅，就唔好俾佢哋喺個位度立亂嗌 Miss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真係好唔得閒嘅，佢哋10個一齊喺個位度嗌你。咁同埋咧，亦都唔好俾佢哋擅自離開個座位咁樣嘅。咁功課輔導班5步咧，其實一陣間都會再講嘅。咁其實包括咗就係你個功課輔導班手冊啊、文具袋、小朋友嘅家課冊。佢本身份功課係啦，咁同埋佢嗰個文具嘅係啦。咁因為譬如你教個小朋友做功課，佢同你講話佢英文書 page 1唔識做，應該咁講啦。你問佢今日有咩功課啊？佢話唔知。係啦，咁你咪揭佢本家課冊，你咪見到原來佢英文要做 workbook 嘅 page 1嘅。咁可能 page 1好老實講，有陣時可能譬如 refer 翻本 textbook 嘅，咁你要問佢哋攞埋本 textbook 嚟先可以教到咯。咁呢一本功課輔導班手冊都講一講啦，係啦，咁你哋會見到咧，咁上邊咧係灰色呢個咧係個 sample 嚟嘅，咁其實呢一度咧係俾你哋填，俾個小朋友去填翻佢諗住今日去做咩功課，譬如佢諗住做佢雄心壯志，佢諗住做晒所有功課嘅，佢可以寫晒落嚟，係啦，到你真係幫佢對咗功課，對啱晒，包括改正。你就喺隔離嗰度 mark 翻個 tick。呢本嘢一定要每日填，同埋叫小朋友每日帶。仲有咧，填完之後你要簽名，家長都要簽名。呢本嘢咧其實對你哋有幫助嘅。點解咧？一來家長想知道佢個小朋友有啲咩功課係導師對咗嘅，咁佢嗰日就可以輕鬆啲啦，唔使幫佢對啦。二來咧就係幫你哋去睇翻你哋嗰個釐清嗰個責任問題啊。有陣時可能譬如咧小朋友真係可能溝通上有啲問題啦，佢可能話呢份功課咧佢可能本數學功課錯晒，係啦，其實唔係你教㗎，佢自己做嘅。咁但係佢會可能有陣時真係講錯啦，佢話阿 Sir 教咗我㗎啦，咁但係教錯晒。咁當然家長會唔開心啦，係咪？咁佢就會投訴啦。咁但係我哋就會睇翻本手冊啦，你係咪真係對咗？如果你冇對嘅話咧，我哋會同學校解釋翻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本手冊寫得清楚對你嚟講係有用嘅。咁啊入咗去第一堂就要派手冊啦，跟住填學校名啊、填班名啊，咁強調唔好唔見咗本手冊啊，要夾喺本家課冊入邊。咁如果真係唔記得帶嘅話咧，叫小朋友攞白紙抄翻佢，係啦，你唔俾 punishment 佢嘅話咧，佢係會瘋狂地唔記得帶嘅。咁呢度我唔講解本手冊點樣用啊，因為頭先講咗。咁我哋做功課有分次序嘅，英文先啦，跟住數學，跟住中文，跟住常識，跟住就其他嘅抄寫功課啦。咁好老實講，1個鐘頭咧做到2樣功課㗎啦，起碼個半鐘你一定做到3樣功課。咁因為而家上半日就佢哋啲功課係少啲嘅，咁佢哋做完功課之後咧，你麻煩你哋安排佢哋溫習默書咁樣。如果完成咗嗰個默書咧，你哋亦都可以同佢複習翻佢今日學過嘅內容，甚至乎俾 exercise 佢哋做嘅。咁總之唔準教佢哋畫畫。係啦，即係唔好俾佢哋去浪費自己嘅時間，譬如畫畫或者去玩棋啊，就唔得嘅。咁同埋提一提大家啦，就唔好直接俾個答案俾個小朋友啦，你要引導佢哋去思考嘅。咁呢個個案討論我就唔詳細去講解啦，你哋可以自己去睇翻嘅。咁最緊要係你教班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定班規，係啦，因為佢哋始終一個小朋友，佢哋需要有 rules 去規範自己，咁所以麻煩你定翻個班規啦。咁呢一度有啲咩特別個班房管理嘅技巧，你都可以自己睇一睇嘅。
咁提翻你哋啦，教小朋友嘅時候唔好直接嗌喂喂喂咁樣，好冇禮貌嘅。咁嗌翻佢哋自己個名啦。咁同埋俾啲提示佢哋，引導佢哋思考啦。咁讚佢哋多啲係啦，小朋友中意讚嘅，同埋唔好直接俾答案。咁如果真係譬如話你去到面授課堂嘅，可能真係小朋友好曳啊，有打交嘅情況嘅話，麻煩你即時制止去分開佢哋。咁然後咧，你可以喺呢一刻咧，用你嘅手提電話去聯絡組長，去睇下有冇啲咩係需要組長去幫助你嘅，係啦，咁就因為你唔可以，你一定唔可以離開個課室噶嘛。如果有小朋友衝咗出去發脾氣嘅話咧，你即刻要叫組長過嚟幫你去揾翻個小朋友，你就唔好自己一齊衝出去咯。咁另外啦，就係咧有一啲導師咧比較中意，唔知點解佢會坐定定喺個學生台面嘅，係啦，咁呢個係唔 appropriate 嘅坐姿嚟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導師要巡啦，好似平時你哋考試嗰啲監考員咁樣咧，要 keep 住去行嚟行去，去睇下小朋友有冇做功課，因為你行嚟行去先會知道小朋友有冇真係專心做緊功課。有陣時可能喺台底度睇緊其他圖書或者食緊嘢都唔出奇嘅，咁所以大家留意啦。咁呢度就係頭先都講咗嘅做功課嘅次序，同埋唔好直接提供答案。係啦，咁如果譬如話真係有10個同學仔，10個都好需要你幫助嘅，你教唔切，你就真係一齊教。譬如你全部都係問 workbook 嘅第一版，你就一齊教，可以用黑板嘅，用完之後自己抹翻就 OK 噶啦。咁或者可能有個小朋友佢零舍叻嘅，咁你可以問一問佢，佢而家得唔得閒？咁如果唔阻住佢嘅情況下，佢可以指導其他學生嘅，但係個前提係佢唔阻住佢嘅情況下啦，即係唔好佢自己功課都未做晒，你就逼佢教第二個小朋友，咁就好唔公平噶啦。咁學校而家好多新科技嘅嘢啦，啲電子白板啊，有 socket 啊，就盡量唔好立亂用，係啦，你可以用黑板，但係白板呢啲唔好搞啦，因為我試過有導師扯爛咗成塊白板跌落嚟，要賠錢嘅，係啦，咁就大家唔好整亂呢啲嘢啦。咁同埋都試過人爆玻璃，唔知點解。咁另外咧就係唔好俾學生自己離開個課室啦。如果佢需要翻課室攞嘢嘅話，請組長陪佢，所以組長好忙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真係無論打交有冇受傷都好，麻煩即刻通知組長，係啦，因為內傷呢啲嘢係我哋 check 唔到，同埋每一個小朋友都係媽媽嘅寶貝啦，咁所以一定要通知翻有關嘅老師同埋家長，佢哋曾經喺學校度打過交或者鬧交咁樣嘅。咁記得啦，有呢啲事情發生，唔好以為自己 handle 完就算，一定要同翻組長講翻，因為你唔知個小朋友翻到屋企會唔會同家長講，家長就會以訛傳訛咁樣會同學校老師講啦，件事就會可能會放大10倍嘅啦。咁所以記得一定有啲咩事咧，就同翻組長去匯報，呢個係組長嘅職責嚟嘅。咁都提一提啦，咁千祈唔好用學校自己嘅插蘇去幫自己個 iPad 啊、電話之類叉電啦，非常之唔禮貌嘅行為嚟嘅，咁就唔好咁樣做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真係有啲，我都知道可能6年級有啲英文字特別深嘅，咁都唔，因為其實你入咗學校咧，就真係唔係好方便攞電話出嚟，除非你要 call 組長。咁唔好立亂用學校嗰啲電腦去查嘢啊，或者自己攞部電話出嚟讀嘢啊，因為好老實講，冇人知你讀緊啲咩，大家會以為你讀緊 WhatsApp 或打緊機嘅啫，咁所以大家就唔好立亂攞揸電話出嚟啦。咁落堂啦，咁準備落堂嘅時候，麻煩臨落堂5分鐘提啲小朋友啦。你仲有5分鐘落堂咯喎，把握時間問嘢啊，要執書包啊，清潔翻個地方啊，可能譬如你要拍翻啲台凳啊、熄燈啊、熄冷氣啊，咁要喺課室度排隊嘅。咁我哋嗰張點名紙咧會寫翻晒啲嗰個放學方法，譬如呢啲就係家長接送啦，咁有啲係自行放學嘅，盡量安排家長接送排最前。咁因為咧咁樣嘅話咧，少啲家長接送嘅小朋友先會好好地離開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佢哋會混水摸魚嘅走晒嘅。咁跟住之後就譬如你個堂去到4點半，就一定要4點半先可以離開課室，就唔好太早走，係啦，即係你唔可以話4點3我教晒功課想早走就 sorry 唔可以嘅。咁同埋如果冇學生家長嚟接嗰啲小朋友，可以交俾組長，咁組長會交翻俾校務處去安頓嘅，你唔需要等到佢哋家長嚟先走，唔需要嘅。咁記得啦，所有入邊嘅你組長俾你嘅文具，你要好好地還翻俾組長嘅。咁如果你有需要要簽到嘅話，咁你簽翻到啦。咁總之你喺個課堂入邊有發生啲論盡嘢嘅話，都麻煩請你去翻個組長去匯報翻啦。咁呢度係啲禁忌嚟嘅。咁你記得啦，導師咧其實而家因為疫情咧，咁其實你哋飲水都真係盡量避免，因為真係好盡量避免除口罩。咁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，麻煩喺課室外邊飲水，係啦。咁同學仔同樣都係嘅。咁同埋咧，譬如啲高年級嘅小朋友，你係唔可以同，應該咁講啦，你唔可以同所有小朋友交換任何嘅通訊軟件、電話、Facebook 唔得，係啦，咁亦都唔好俾小朋友離開自己嘅座位，喺個課室度跑嚟跑去，真係唔係咁好，因為好容易會出事、撞親、打交呢啲誤會就會容易揾起噶啦。咁亦都唔可以體罰學生，罰企係體罰嚟嘅，大家留意啦。
咁呢度就唔講啦。咁呢度係嗰個出糧嗰個方法啦，大家自己睇就 OK 噶啦。咁最緊要就係咧大家真係準時15分鐘前到學校，係啦。咁因為始終面授課堂係真係需要你個人喺學校噶嘛，咁大家就準時啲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知有啲咩問題問嘅話咧，可以喺翻個群組度問嘅。咁我哋亦都會盡快去解答翻你個問題嘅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